嗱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咧，就係南瓜薯仔沙律配煙肉毛豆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準備咗呢個南瓜薯仔沙律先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將呢個南瓜同埋薯仔沖洗下佢。嗱，咁隔晒水之後咧，可以落啲鹽同埋橄欖油，調咗味之後咧，我就將佢擺入去呢個 Stoop 嘅陶瓷碗嗰度，用一張保鮮紙包好佢。封好咗之後，我哋可以將佢放入去微波爐嗰度，用最猛嘅火叮佢5分鐘到啦。嗱，喺個南瓜同埋薯仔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咗個香葱沙律醬先。叮好咗個南瓜同埋薯仔咧，由得佢攤涼。而家我哋要處理咧就係呢個煙肉同埋毛豆啦。煙肉炒熟咗啦，我哋可以加埋毛豆落去。嚟到最後咧，就將頭先我哋撈嘅呢個香葱沙律醬擺咗上去先。再跟住我哋將炒好咗嘅煙肉同埋毛豆再放上面，咁呢碟餸就搞掂咗啦。